問一問，即係點解一開始火災發生之後就話棚網係達標，而家又話唔達標咧？係咪你哋調查有疏忽咧？一啲違法嘅人咧，佢就係將一啲合法嘅擺喺最低，你最容易攞到嘅地方。等你咧，如果草率嘅話咧，就淨係可以攞到一啲合格嘅標本。但係我哋發現嗰個燃燒情況同我哋初步攞咗嗰一個嘅樣本不切合嘅。於是乎我哋咧，等個火警稍為係好嘅時間咧，我哋就喺唔同嘅地方8等大樓唔同嘅地方又高又低。我哋都明白到咧，如果有啲人係想魚目混珠犯法，佢梗係將一啲合乎標準嘅擺你最容易攞到嘅地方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會係檢取一啲咧係好難攞到，例如喺大廈嘅背面窗門咧唔可以就咁攞到，要我哋嘅同事咧係特別爬出去攞先攞到嘅地方咧，係攞取一啲嘅標本作出測試。我哋喺8等大廈入邊咧係20個地方所攞到嘅標本，其中7個咧係不達呢個阻燃嘅標準嘅。我想講講現場情況，其實咧好多呢啲圍網都燒咗㗎啦，唔合標準嘅大部分都燒咗，剩翻落嚟嘅咧大部分都係有一個達到呢個係抗阻燃燒能力嘅先係留得翻喺度。但係當然我哋嘅同事點樣艱辛都好，都係會咧係獲取證據。正如我平時所講，只要你犯法，我一定有辦法攞啲證據，有證據就會將你檢控。至於係頭先你提嗰個問題咧，係我諗我哋咧就係而家係都係集中今日咧就係講呢個抗火嘅工作。多謝。好，時間關係。